開心啦！繼續咧就有創動力媒體知情辦熟啦嘅甄子晴啦，同埋早晨啊嘉怡，早晨啊，早晨子晴，係啦，咁就係藝人周嘉怡，係啊，就唔係播新聞嘅。咁啊，其實咧喺頭先嗰 part 咧，真係好開心一個位就係，我知道咗啲可能好多聽眾或者我自己都唔知嘅就係原來你以前中意跳舞，亦都因為其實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入咗 TVB，咁啊，亦都有一段時間就真係好淨係做份工咯，咁樣去做。但係咧就因為經歷過金枝玉葉呢套電視劇，咁啊認識到戚其義啦，咁終於令到你知道原來拍戲係咁拍嘅，先係啟蒙啊！咁我想喺今 part 咧都想了解下就係，好啦，真係啟蒙咗你，會唔會令你真係覺得原來拍戲咁之餘咧，會再抌好多力去想做好自己，會改變係點咧？一定會咯，即係變咗係好多時咪睇好多咯，觀察好多咯，咁又變咗好多時又會喺度諗點解咁樣做又即係個感覺會強啲咧？點樣可以再入多啲個角色咧？點樣可以再感覺自己多啲喺嗰個現場環境裏邊？因為其實而家好多時候，我覺得即係好多。即係喺間餐廳度個人又唔似喺間餐廳度，喺個屋企度又唔似喺個屋企度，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即係點樣可以令自己再投入啲啊？咁跟住又開始會，譬如即係一有機會，咁你唔係個個都咁熟噶嘛？即係唔係話其他人唔好啊？即係唔係話其他導演唔好啊？唔係其他監製唔好，而係可能有啲冇咁熟嘅，變咗你好難開口話喂，我跟你上 panel 睇啊，係咪先？咁樣好難噶嘛。但熟呢啲咧，即係譬如係阿戚嗰啲，可能大家都有連住開咗好多套啊，大家又可以即係佢個性格又大家可以即係玩下吹下水啊咁樣嗰啲，咁跟住變咗就可以即係趁機會就有時就同佢講佢上 panel 撳按機即係撳機，因為我哋拍電視係3部機拍嘅，咁變咗我就又可以跟佢上去睇啊，咁佢就喺度撳，我就喺上面即係側邊學嘢啊，點樣可以即係有啲好就係我會睇到導演角度點睇演員咯，因為平時自己係只係做演員啊嘛，咁但係當你上到去嘅時候，你就會睇到喺個導演眼中，即係佢要兼顧幾多嘢，而你班茂利即係演員啦，成班人喺下面嘻哈喺度玩啊，咁變咗其實都可能好猛，即係可能因為佢喺上面同啲 cameraman 喺度溝通緊，講緊啲 shot 一陣點樣去擺啊，咁但係你哋又喺度嬉戲啊，或者可能排戲嘅時候，你排第一個、排第二、排第三，一路係咁唔同，即係好多呢啲係啊，變咗好多嘢會即係自己檢討咯，即係反而可能睇完之後就哇，原來我嗰陣時都犯過呢啲毛病。怪得知俾人鬧，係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咁啊又喺即係會學到嘢咯，係啊。會唔會當時嗱，因為一直以嚟你都唔知自己究竟人生目標係咩，都唔知。會由當時開始，而家都唔知啊，而家都唔知。但就好啲，起碼知道點。而家係啊，而家淨係個目的就係希望多啲發揮咯，即係多啲有得做。咁所以其實由呢個戚其義同你識咗之後，到離開 TVB 呢段時間，因為你都唔同咗啦。咁呢段時間會唔會有除咗呢個金枝玉葉之外，仲有冇咩拍攝嘅經驗或者 TVB 經驗較為難忘啲嘅咧？TVB 喺 TVB 經驗難忘，其實次次都難忘嘅，即係除咗嗰啲可能1、2場戲嗰啲，可能真係自己都唔記得啦。咁但係每次拍都即係好開心嘅，即係因為點講呢？因為你喺嗰度咁耐呢，其實成班演員 friend 到不得了，即係你所有人已經朝見口晚見面，咁你都知 TVB 其實嚟嚟去去我哋有幾多個人咧？即係都係我哋嗰班，即係口撞係啊！即係成班都好好朋友，咁變咗係唯一呢樣嘢係好開心嘅咯。即係去到邊你都即係都係熟人嘅，台前幕後咁樣。咁呢個都等於我哋自己而家錄緊音嗰度都開心。但係有一個問題係嚟，你頭先最開頭嗰 part 都講過就係，就算係認識咗戚其義嘅金枝玉葉之後，到離開 TVB 嗰陣時間，個感覺上即係除咗可能蝦餃餃啊，或者有部分角色都即係俾人睇到你演技，或者去到某啲位甚至係獲提名啦。但係會唔會覺得事業上，因為感覺上喺 TVB 你未去到一線啦，或者未去到某啲重要位置，係你願意咁樣樣，定係話你想過不過冇機會做咧？你覺得？應該咁講，
係你唔會去諗㗎。點解唔會去諗呢？因為喺你個腦裏邊覺得已經係冇可能嘅嘢，你係唔會去諗。點解冇可能？唔係，即係冇可能嘅意思係嗱，你做嗱，可能應該咁講，啱啱入去，可能你會發明星夢，即係小朋友可能會我入去要做主角，要即係要紅啊，要成。咁但係當你做咗咁多年，一路做落去嘅時候，你個焦點已經冇咗喺呢度噶啦，即係你冇咗我要做主角，要冇咗噶啦。因為你如果你唔係，因為你如果仲係咁諗嘅時候，你點做咧？你咪好辛苦咯。你咪日日開工都，唉，又係做呢啲冇噶啦。但係變咗我一路，即係可能我自己係咁咯，即係我冇放咗喺嗰個位。我仲記得嗰陣時。即係譬如去咗新呢邊，咁跟住之後，譬如都有同黃生啊，有同港視呢邊啊，有同佢哋即係傾偈啊嗰樣嘢啦。咁佢哋都話有意，即係可能會即係覺得因為其實佢哋都少人，都唔係好多人，即係佢哋又知道我都好中意演戲，咁佢哋都話好希望想俾機會我，或者即係可能即係唔一線都二線啦，希望即係都會想有呢啲咁樣嘅。即係情況俾我，但係嗰陣時我哋已經簽咗入去噶啦，即係之後開會大家傾。咁我好好笑噶，我第一個反應咧，我係話千祈唔好，我真係咁講，我真係咁講。喺佢面前問得翻佢哋，我真係咁講。咁我話點解咧？因為我話嗱，講真，我話我冇 market value。你講出去，真係啲人咪就係諗即係報新聞嗰周嘉怡咯。咁變咗我孭唔起啊！即係我孭唔起一套戲，即係喂邊個嚟㗎呢個？即係人哋喂你賣片都咪喂邊個主角？周嘉怡邊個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加多個字喺前面。係啊，我會好大壓力啊！即係我會覺得我要話俾你哋聽，我當然好開心啦！即係你肯俾我做啊！但係即係你開心咗先嘅。即係我呢個反應唔係。但我都冇開心嗰個樣啊，冇啊！明啊，即係你開心，佢會咁俾個機會你。但係你都好認真話翻佢聽，周嘉怡唔賣貨㗎，大佬。係啦，即係你要考慮呢個情況，即係我唔想俾佢哋嗰個錯覺會即係咩？因為嗰陣時佢哋係啱啱搞 HKTV 咧，咁變咗。我都唔想有呢個，我自己都唔想有呢個壓力，即係唔想影響到佢哋盤係啊，生意都唔好啦，即係甚至有心諗你自己揾我開心嘅，唔係我好開心，當然哇！你俾即係主角，唔好講主唔主角，總之主角就一定係多戲啦，有發揮係有得玩啦，係咪先？咁呢個你問我想唔想，我梗係想呢反應啦，直情咁但係你話另一方面，我會點諗就係我會考慮到一樣嘢，就我孭唔起。即係你冇人識你係邊個咁樣咯，咁所以變咗我係，所以你話我咁多年嚟點解會咁樣咧？我所以點解會答你？我都冇諗過，即係我都冇諗過會今次導火新明線開會，我到而家萬紅即係編審佢哋到而家都仲笑緊我。我開會上去傾嘅時候，因為我啱啱嗰陣時咧就去等佢開，我就翻咗大陸拍劇嘅。咁拍完劇翻嚟香港，咁就佢哋一路話揾我開會，咁跟住我就上去開會啦，同導演同埋編審。咁大家喺度講角色嘅時候，咁我就問好多問題。咁我仲記得我問一個好 stupid 嘅問題嘅，我問佢，我話咦做記者我可唔可以戴帽啊？咁樣咁跟住之後，咁佢哋就話好似唔係咁好喎咁樣。咁跟住我唔緊要，我話諗住記者好快方便出街快就係啊，即係就拿頂帽就行嗰啲咁。咁跟住佢哋話好似唔係咁好。咁跟住我就話好啦。咁呢樣嘢點解會攞出嚟講咧？就係因為我嗰陣時我都唔知自己係主角。咁如果你知道你自己主角，你點會問一個咁 stupid 嘅問題啊？唔通你25集你都戴帽？明啊，即係其實你揸住份嘢，你冇懷疑自己係咩去到咩位置，你就覺得我做記者。唔係，我就喺度諗，咦而家呢邊都幾好喎，二線開會都開得咁詳細，即係二線演員。你係唔知發生咩事？二線演員都咁詳細，都要齊人。我完全唔知，即係唔係冇嗰陣時未開始唯獨單獨見先。咁跟住之後到翻到去，我都再都開本天書，因為我啱啱翻嚟香港啫嘛，跟住之後先攞到本天書，係啊，跟住我一開一睇，咦，點解我喺中間嘅？
即係咁。即係領銜主演嗰3個係啊，即係跟住我就原來係咁樣，咁跟住到佢哋而家仲喺度笑嘅，都黐線㗎，點會係咁樣啊？咁跟住咁咯，咁我又唔知係咪傻嘢，我傻福啦嚇，咁都開心嘅。你問我，哇！我超級感恩，因為我會覺得即係周嘉怡，你喺呢一行撈咁多年，你冇啊，應該冇噶啦。即係真係有呢啲感覺嘅，即係你話你突然間無端端俾個主角我做，喂，我淨係覺得係驚訝到不得了啊！即係你點會有人拎錢出嚟俾個主角你撈咁多年，你都係咁樣，即係會俾呢個機會，因為真係冇 market value 啊嘛，即係呢盤生意係即係計唔掂嘅應該，咁所以係好開心同埋好感恩咯，所以我係。即係其實我以前都係，我每一個角色，無論係唔係主角，我以前做嗰啲即係拍完金枝之後打後咁多個1-2場，我都當佢係主角嚟做，因為我會覺得嗰個角色係我內裏嘅主角咯。雖然佢可能講緊係一個護士，佢可能講緊係一個即係行過嘅甲乙丙丁，但係佢都有佢個 life 嘅，即係我會用咁嘅心，用個心態咁樣嘅心態做，因為佢應該係有血有肉噶嘛。咁你用心，即係經過呢個金枝玉葉之後，你改變咗你處理你個角色嘅一啲心態，即係用心咗。好似你頭先咁講，做個護士都用心咗，做一集都用心咗。你嘅用心，你當時 TVB 嚟講，有冇人睇得出啊？即係除咗阿戚之外，我覺得有嘅，即係佢哋譬如德哥啊，佢其實好多監製都好好，所以我好托賴嘅。我覺得好多監製、好多導演都好好噶，佢哋都好用我嘅。其實，即係但係可能我始終即係唔係親生女咧，你有啲即係未去到，咁當然有可能自己又未到嗰個位，即係咁又好明白嘅，咁所以變咗可能導演啊各樣嘢都只可以多啲揾你咯，咁佢哋都好好嘅，即係俾好多機會我，所以我話我喺製作部係好開心嘅，即係好多。即係大家係會樂於用你，樂於用我㗎，好好㗎。亦都覺得咦嘉怡 OK 啊，係啊，好好㗎，係啊。咁你我睇翻咧，如果係咁，即係你嘅轉捩點咁樣之餘咧。咁當然，如果我用100嚟計啦，因為應該根據金枝玉葉之後，你就即係自己嘅想法變咗咧，都自我提升咗。如果以100為滿分咧，你覺得會提升到咩位咧？喺離開 TVB 之前，30咯。提升到30啊？即係之前係咪仲低？係啊，唔係啊，因為要求咁高嘅。唔係啊，因為好得意㗎，即係我唔知啦，可能你唔係做即係演戲啦。即係如果真係中意演戲呢，你真係會覺得係學無止境，即係唔係呢啲唔係老土，係一世都要學，係真係唔係老土啊！就算即係咁勁都要學，係啊！即係唔係嗰啲哇扮晒嘢啊！你喺度，即係唔真係斯坦盧卡斯基嗰啲咁樣咧，扮晒嘢，真係唔係真係㗎！你問我到而家睇翻我以前咁多套，我真係冇一套覺得好㗎，即係我自己啊！我唔係講個戲啊！即係我講我自己嘅演繹，我會覺得，唉，頂，應該唔係，即係應該可以，係啊，跟住，唉，頂，都未入晒，扮入咗個戲，即係自己睇得出㗎，即係自己會一路睇，咁變咗你永遠都覺得，點解嗰陣時咁樣做嘅咧？咁同埋可能喺你拍完嘅時候，你會見到導演再剪接啦，咁剪接你又會睇到，點解佢會咁剪咧？咁一定係我有啲咩問題，咁我會自己記翻噶嘛。咁even 我而家譬如拍完《導火新聞時》，我好期待睇佢出街，咁我就會攞翻晒啲劇本出嚟啦。因為我啲劇本拎晒出嚟，我就對翻即係對翻自己嘅對白啦，對翻本來係點樣拍，咁睇下佢點樣剪接，咁我睇下佢咩原因要咁剪，咩原因要咁樣。咁變咗其實你諗下，如果喺咁嘅情況底下，你係基本上你每一套戲你都要學，每一套都係另一個經歷。係啊，每一套戲你都係學緊嘢。咁你話100分，我唔知我做到幾多歲，所以我會覺得永遠都去唔到嗰個即係嗰個分數，好難比咯。所以如果我喺度諗，我30分係好好嘅，30分嘅原因係因為即係我覺得我仲有好長嘅路要走。係啊，即係咁，所以希望可以。拖咁10幾年先攞30，咁即係我仲可以熬多10幾年。
陰公啊！即係今日個訪問成日講熬呢個字陰公啫。係唔係？但係冇辦法，即係真係即係行頭係真係窄嘅，真係窄。即係我世事又冇得轉翻嘅，但係其實如果講時呢樣嘢順翻啲嘅話咧，我哋就唔止睇你熬咁簡單，係睇你繼續上，而都有啲嘅睇到嗰場口位啊，好唔好都係俾到機會你啊嘛。唔係好想聽人意見啊，即係好想聽人哋講，即係唔係好嗰方面咯，即係想聽人哋講話啊，點解佢做成點啊？係咪做得唔好？邊啲唔好，好想聽。因為同你喺面前直斥你或者俾意見啲冇。咪話斥佢哋咯，唔係直斥，咪直食飯斜笑啊，斜斥咯，斜笑，唔係直斥嘅。嗰啲真係幫到手啦，幫到手，絕對幫到手。有其他嘅，唔係嗰堆咯，德賓啊，德賓就笑得最多噶啦，即係。friend 底笑你唔會入腦噶嘛，係嘛？唔係你會諗啊嘛，你會即刻諗啊又係喎，即係咁樣咯。都有提升到嘅，一定有，即係永遠我覺得互相取笑係最好嘅。有冇考慮過揾人學戲啊？你自己有考慮過嘅，但係又有即係我又有問過意見，就係話喂，你都做咗咁多年，你而家再去學，驚即其實係驚我亂啊！即係驚我喺一個理論派同埋一個即係實踐派之間會亂。但係我覺得我要㗎，因為我覺得我係我個理論派同埋嗰個。技巧唔夠熟練啊，即係有時演戲都要靠技巧。我覺得我個技巧嗰度係唔夠好嘅，所以變咗就其實都要學嘅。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問完意見，其實我覺得我都應該要去學嘅。因為我覺得就係話，不如起碼知恥近乎勇啊，即係知道自己不足。譬如你有戚啊，或者成班朋友講咗，知道啦，咁咪再提升。即係所以3分唔緊要，但係即係作為我哋覺得死啦，因為個市場都仲係咁窄，個行頭咁窄嘅時候，如果你頭先一直都熬到啊熬，國內有劇拍，基本有嘢拍，仲港台有嘢拍，有啲嘢養住令你熬到，再加埋嗰時我哋仲可以有機會睇到周嘉怡再幕前演出嘛。如果唔係，即係喺律師樓先見到你就真係陰公喎。可能係啊，可能有一日戴住個眼鏡啊，係啦，即係嗰啲咧，我都唔想見到你，除咗結婚之外啊，即係嗰啲啊，除咗搞結婚之外，其餘都唔好揾嗰啲咁嘅。係啊，咁其實呢 part 咧真係差唔多啦。咁喺將來嘅日子，嗱，當我哋係想你繼續噶啦。咁但係你自己，雖然我頭先問你，原來你話到而家都未有人生方向咯。咁我講講，譬如如果即係今日呢刻，即係9112014年，你如果真係要自己有個 plan 話 World Peace。Sorry， 911我真係陰公，除咗呢人之外，自己啊，係啊，即係對自己，你覺得我係周嘉怡，我今日希望我立誓，我希望幾年做到乜，幾年做到乜，有冇啲咁嘅想法咧？我希望我仲有得做，即係我希望仲有得多啲戲演，我即係好希望繼續可以拍多啲電影咯，即係希望喺電影方面，我其實根本上係一個超級新人，即係可以再希望可以再有得做。不過電影好啲嘅，即係有賣埠同埋有第二隻，即係提升自己嘅位啦。係學嘢，其實多啲嘢學咯，真係嘅。希望即係繼續即係有人揾咯。係啊。最慘就係你又唔係咁善於嗰啲宣傳搞嗰啲嘢，最多黐住阿蛇有啲個新聞嘅啫咁樣。嗱咁啦我相信咧，你認真做咧，會有人知道嘅。咁亦都繼續促成呢個訪問啦。咁啊，我其實每一次嘅知情八熟咧，我特登諗一樣嘢咧，就送俾個嘉賓。咁希望作為一個記印之餘咧，亦都希望呢樣嘢可幫到手啦。多謝。咁我就攞呢樣嘢出嚟。好，哇，好緊張，咩嚟㗎？咁啊，雖然擺地下但係乾淨嘅。咁你試下拆出嚟啊！即係你攞出嚟得㗎。你攞出嚟啊！你攞出嚟啦！你點知道我中意貓巴士㗎？多謝。嗱咁啊，聽眾朋友啊聽唔到啊，視像睇到啦。咁我就送咗隻龍貓嘅貓巴士俾阿嘉怡啦。但係我想同你講，我淨係知你中意貓啫，我唔知你中意貓巴士㗎。我好中意龍貓。係咩？因為我睇你資料就係知你中意貓。如果嗰啲咩security questions 啊嗰啲咧，即係上網嗰啲咪問你細個中意咩？大家都知我係龍貓。即係母親叫咩名啊？出生日子嗰啲咁啊？你中意龍貓㗎？我好記得佢哋坐落貓巴士嗰張凳咧，
然後佢預備開車嗰下咧，哇，好想坐啊！好中意貓巴士，我真係好中意貓巴士，好中意龍貓。除咗呢樣之外咧，點解送架貓巴士俾你咧？就因為咧，知你中意貓啦。第二咧，因為我感覺上咧，嗱，你自己都認嘅，咁你話冇身材嘅，咁所以你有時影相咧，你就唔 show 視線，因為冇啊，你話。咁但係其實可能一直由 TVB 到港視咧，視坑啦，佢闊啲視坑或者視長嗰啲咁樣。但係其實貓巴士除咗你中意之外咧，個寓意就係，因為巴士係跟條路線走嘅，咁可能間唔中因為改路啊，又因為原因佢係要停咗或者要轉改路，但係最終都要錄到目標嘅。咁如果我你話眼前，即係眼前啦，所以我預備啲紙巾啊。幻想緊咧，我幻想緊我坐喺呢隻貓巴士，跟住佢嗰8隻腳咧係咁跟住喺度行啊，着燈嗰啲位咧。佢唔係有路線嘅，佢係。咁而家你即係隨心而去咯。咁而你頭先講過就係我淨係要個發揮嘅角色啊，紅唔緊要。咁佢啊希望你坐住佢帶領咯，好唔好啊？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哇！好意外啊呢個。好在你驚到意外啫。啊！你咪因為你嗱，我唔係扮嘅。如果你無端端拎個鎖匙扣出嚟，我就多謝。但係貓巴士係龍貓，我係好。但係我都話咧，真係意外嚟嘅。我真係我 check 唔到你中意貓龍貓啊！我只係中意貓嘅。啱啱琴日先唔知申請過乜嘢，又係填嗰啲唔知咩 question 嗰啲啊。咁啊有隻貓啊。就唔知又係要問話即係你細個咩電影嗰啲。就真係寫龍貓啊！寫龍貓。OK，咁啊真係一份緣啦。OK，咁啊其實就透過一件事件認識到你啦。咁啊希望今次訪問完之後咧，嗱下年有電影啊，有成啊，承你貴言。咁啊宣傳你一嚟我度咯。好，承你貴言。咁喺度多謝晒嘉怡，多謝。好。